Hello，大家好啊！我係澳門專業塔羅身心靈協會創辦人阿 K。咁今日係我哋第一次嘅首播喎。咁我哋今日嘅主要嘅題目係乜嘢呢？關於疾病同環境，究竟疾病同環境有啲咩關係啊？同我哋日常生活有啲咩關係啊？好開心今日會邀請到一位玄學家為大家去解釋究竟係乜嘢風水，乜嘢係關於疾病嘅生活環境呢？我哋而家介紹佢出嚟先啦。歡迎 Nelson。喂，hello，大家好，咁我係 Nelson 啦，咁就係一位玄學愛好者啦。咁今日阿 K 就請我上嚟啦，咁就去分享下如果而家環境嘅疾病啊，即係咁多人好多病痛啦，咁同玄學方面點樣解釋？咁我可以去用玄學嗰個方向就同大家去剖析下啦。咁我自己咧就本身就研究咗玄學好多年㗎啦，咁特別是主攻就係風水學同埋占卜學，就即係奇門遁甲。咁有啲人都可能都認識我啦。咁我哋喺開始之前咧，其實我手上面有1版2版紙嘅問題嘅，咁就係好多一啲信眾啦，咁啊想問下喂，風水病有咩關係？咁我先解答咗大家問題先啦，之後就再用玄學嗰個觀點去解釋下個疾病嘅問題，因為有啲問題其實都牽涉到嘅。咁佢就即將開始啦，係啦。咁第一題問題就話其實九運在2024至2023年已經屬於大變革時代，每個人將面臨住衝擊，而人運動當必與環境能量風水有關。咁係咪同風水有關咧？即係一個咁大嘅改革啊，一個變遷咧。咁我相信係嘅。係啦，點解咁講咧？咁我哋喺我嗰派啦，叫三元玄空啦。咁其實就係講緊三元九運，每20年係一個元運嚟嘅。咁20年係一個元運咧，咁即係每20年都會有個大改革嘅。咁係咪到九運特別大改革咧？歷史上係啦，因為每一度1運、2運、3運、4運，直至到九運咧，下一個開端咧就係一運啦，即係新嘅一運啦。咁180年一次九運。咁喺過往啦，喺歷史嚟講咧，去揾翻九運嗰個年代咧，都係好多動盪嘅。嗰啲打仗啊，係啦，嗰啲咩？咁對上嗰個九運咧，大家都可以 check 翻啦嚇。咁啊年份你哋自己都可以 check 嘅。咁對上個運九運咧，有趣嘅就係清朝尾啊，八國聯軍嗰個年代，一打完太平天國一完咗咧，嗰年咧就到一運啦。係啦，咁啊好有趣嘅。咁咧歷史上面咧，逢親九運都打仗嘅。咁你話係咪同能量學有關咧？我相信係。咁第一條問題，咁就以我觀點就係咁啦。咁第二問題就係話九運做飲食如何做得起？人有命運，地有地運啊。咁好啦，咁點樣去做得起啊？其實好簡單啦。如果我哋風水咁講咧，梗係你揾到一個你住咗好嘅風水樓啦，跟住你去做揾到一個好嘅風水鋪頭啦，咁一定係可以嘅。因為一命二運三風水啦，咁命好運好風水好，咁其實就贏晒咁就係啦，係咪先？咁但係就如果要揾風水樓啊，嗰啲風水鋪其實就好多，真係好多牽涉到啦，即係呢啲咁就喺呢度就冇辦法去解釋點樣去揾啲風水樓，點樣去咩？咁你話點樣做得起就係點樣做飲食，就係揾風水樓，揾風水鋪。可以嘅話就一定係陰宅啦，我哋叫做即係先人啦，一定要去做到去撞得好，咁樣就三者之下就無敵啦。咁加埋你平時可能有做啲善事啦，做啲我哋叫福德啦、捐錢啦，因為財布施啊嘛，咁你話自然就會自然就即係會吸引到一啲好嘅嘢過嚟㗎啦。咁有啲人咧想問咁飲食業同屬火有啲咩關係咧？咁其實佢每一個運咧，其實佢就會牽涉到即係咩1、2、3、4、5、7、8、9咧。其實每一個數字咧，佢會代表唔同嘅五行嘅。咁我哋相信咧，呢個世界任何嘢都係五行去造成嘅。咁如果九運屬火啦，咁我哋叫離火運啦。咁離火運嘅話咧，咁其實嗰啲火嘅行業咧，佢就特別去旺盛啲嘅。咁我哋簡單啲去推翻八運先啦。八運屬土啦，即係八就係屬土。咁八運嘅時候，你見到啲建築行業啊，屬土啊，啲樓價炒到起晒啊，其實就係八運嗰陣時就可以見到㗎啦。咁九運嘅時候，咁自然係火嘅行業啦。咁火都幾多㗎，即係你話飲食業啦，資訊科技啦，你見到而家啲 AI 資訊大爆炸嘅年代啦，AI 啦，跟住美妝啦，叫個人都要扮靚啦，即係以前
賣化妝品，男士邊賺到男士錢嘅？而家男士都賺埋錢嘅，係嘛？個個都要化妝，係得阿謝生就話自己男仔唔化妝啫。咁啊，其他都好多男仔都化妝啦。咁所以就你見到嗰啲美妝啊、飲食業啊呢啲屬於火嘅行業都係會因而會興旺咯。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個個都做呢個行業，點樣去真正去得到個旺氣咧？就頭先我講咗3樣嘢咯。應該有4個樣嘢啦。家宅、陽宅風水、陰宅風水，跟住商鋪風水，再加埋自己嘅福德做得夠，咁樣就做咩行業都得嘅。其實你話係咪真係要飲食咧？其實真係咩行業都可以啊。係啦，咁頭先講到，哇有呢個行家嚟喎。九運代表離卦，即係頭先我講嗰個離火啊，跟住屬火旺南面，有南山北水嘅説法。南山北水，我準備咗少少個嘢嘅。呢度呢1分鐘我可能呢1-2分鐘，如果大家覺得好亂咧，唔緊要嘅，好難唔緊要嘅，你哋就 skip 佢啦。因為南山北水喎，講翻個行家聽啊。咁咧你見到嗰個寶仔係啦呢度，咁啊有唔知有冇反轉啊？咁佢就有個咁樣個格仔嘅，係啦，咁啊有咩9宮格咁樣啦，大家都見到個咁樣9宮格，即係臨時寫啊，見到有啲問題啊。咁南山北水啦，咁我哋見到9係嗰個咩咧？咁其實佢係咁睇嘅喎，呢度係北，係啦。咁佢同我哋嘅東南西北有啲唔同嘅，佢下邊先係北，跟住呢個東北正東，跟住東南，咁啊呢度南。咁好啦，南山北水嘅説法咧，其實就係你而家你9運嘅時候，你見到9字，其實就係南邊。咁呢一樣嘢咧係我哋講埋啦，個1字就係北邊，係啦。咁啊1字屬水嘅，咁啊好啦，咁啊南咧9字係屬火啦，咁啊火同水啦，係咪？咁我哋其實喺古書有云咧，就叫做正神莊同埋凌神方，係啦，正神方同埋凌神方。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如果你個9，你當元當運，我哋而家9運嘅，咁佢喺南邊，咁呢個咪叫正神方啦。咁佢個對邊，咁咪就係凌神方啦。其實8運嗰時一樣啦。咁8運我哋推敲到啦，其實就係講翻，其實8運嗰啲人就話西南要見水。咁頭先就講咗啦，西南喺呢個位啦。咁正神方8運嘅時候咧，咁佢其實正神方8運係東北呢個位嘅。咁呢個正神方，呢度就係凌神方咯。所以8運嘅時候，咪南邊西東北邊要見山，西南邊就要見水，其實就係呢個咁樣嘅學説咯，叫做南山北水咯，係啦。咁古書有云啦，陰陽二字看寧靜，坐向須知病。若遇正神正位莊，撥水入靈堂，其實就係喺呢個原理度出嚟啦。所以就分正神凌神方。咁好啦，咁推敲再推敲啦。咁如果9運大家都講咗啦。如果1運唔知大家推唔推敲到咧？咁我可以留翻呢個功課俾大家去推敲。邊個正神方，邊個凌神方？咁到時1運嘅時候，咩方要山，咩方要水？咁啊呢個留俾大家做一個功課啦。如果唔明嘅話，就再留言俾我哋，咁我會再俾個正確答案俾你嘅。等我攞翻張紙先。係啦。好啦，我哋一口氣講咗都幾條問題啦。咁9運自然災禍特別多，例如火災、地震、人情緒問題、輕生念頭。最近澳門街好多輕生啊。都係一啲朋友去問呢個問題。好多人啊，情緒比較波動啊，容易輕生啊，又災禍啊咁樣。佢對我哋9運有啲咩影響咧？嗱，咁每個各派有各派嘅唔同學説啦。咁我試下用我嗰派，我都唔感覺代表成派啦。代表我個人去講啦。我哋又睇翻頭先嗰張圖啦。係啦，其實風水咧離唔開呢個圖嘅，呢個叫做元旦盤，係啦，嗰啲咩河圖洛書數嗰啲咁嘅嘢啦。咁啊，大家都唔使咁複雜嘅。咁好啦，咁我哋好簡單咁去講咗一回事咧。我哋而家9運呢個係一個9字，係咪？咁咧8運嘅8字啦，係咪？咁喺我哋嗰派咧就認為咧8運呢個8字咧，即係我哋成日講流年飛星啊，個8係正財方，8星係財方啊嘛。其實喺9運嘅時候咧，喺我嘅角度嚟講咧，8運嘅能量已經冇啦，我哋就叫退氣星嘅，係啦，咁即係退咗能量嘅。咁當然啦，我嗰派都仍然堅信喺9運嘅前3年個8運都仲係吉星。咁但係咧我哋吉星退咗氣，即係呢啲能量嘅嘢咧，即係大家都説不準啊，因為唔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幾年成立不變嘅，佢一定係有變化嘅。咁所以嘅話喺我嘅角度嚟講咧，8運其實已經退咗能量啦，咁所以佢並非吉星而係粒空星。
咁八運咧，佢喺八運嘅時候咧，八星咧代表財星之餘咧，佢亦都代表一個安寧、安靜，即係精神啊各個層面好好嘅。咁當然啦，你一退氣嘅話，即係能量一冇咗嘅話咧，咁就變成咩咧？八運就會變成一啲叫做思想倒退啦。咁就會牽涉到一啲冇差別嘅鋸人事件啦、襲擊人事件啦，跟住輕生啦。咁就因為你思想倒退，覺得喂，即係可能堅持唔到落去啦。咁就係我個人會認為係啦，八仔做搞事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平時你跟出邊啲流年風水書，佢都做吹緊個八咧，咁你可以選擇下。如果屋企真係有啲人佢有啲叫做嗰啲思想倒退啊啲咁樣咧，咁考慮下唔好吹啦八星啦，即係唔好喺呢個位置去交往，甚至乎可以嘅話就化一化佢都得嘅。咁頭先講特別自然災害特別多啊，咁哇呢個就好話啦。喺八運嘅時候咧，你見到八呢個屬土嘅，中間呢個五亦屬土嘅，二都屬土嘅，一個盤裏邊有三個土，即係都係金木水火土啦，因為佢有分嘅。咁三個都係土啦。咁大家所講咧，阿 K 考下你啊，病星係屬咩數目字代表病星咧？好，你答咗啦。好啦，西方就有西方嘅學説啦。咁我哋中國人咧，咁其實就係二黑星就代表土，即係代表病星啦。五黃星就大家所講噶啦，五黃再大再星就係五黃啦。咁你見到啦，五黃二黑，咁佢都屬土嘛。咁八運成個20年，咁佢就屬土喎。咁佢唔會交往佢哋？唔會，因為八運係大哥。咁佢咧，因為佢八運有旺氣，我哋叫做當運龍神，咁就有嗰個叫做旺氣啦。咁佢嘅旺氣咧係以吉抵兇嘅，所以咧喺八運嗰20年咧，個災星啊、病星啊，其實就唔係好嚴重嘅，係啦。咁但係啦，喺八運退咗氣啦，冇咗個能量啦，咁所有嘅病災咧，咁就衝出嚟啦。佢嘅即係俾人壓制咗20年，哇！我仲唔放監衝出嚟，咁一衝係衝啲病氣出嚟。好啦，咁個八運我先莫講佢係吉正兇啦，我哋即係撇甩，即係費事兩派之爭啦。再睇翻我哋九運，九運呢20年呢個離子火咧，佢就咁火，大家都諗少少五行都知啦，火係生土定係克土啊？火係生土啊，冇錯啦，即係我哋大家都知噶啦。咁火生土嘅話咧，咁好簡單啦，你九運呢個離火，砰一聲點着晒呢兩個。係啦，咁病自然重啦，所以多病喺九運裏邊成個20年都係啦。多災點解咁多天災人禍？五仔咯，五仔搞事咯，五黃二黑咯，咪就係其實就五黃二黑咯。咁咪加埋你個九字，你原本抌落去，咁其實呢個就已經解釋咗呢個問題，係咪九運嘅自然災害特別多？係，呢個就係我嘅見解。九子離火，下一條問題。因火當令屬火嘅行業非常旺，例如電子、資訊科技、醫藥、飲食、美容養生、心理學、傳媒、教育學。理論上係嘅，即係呢啲係當旺啲頭先講嘅，都我頭先都佢未問條問題嗰時都答咗一啲資訊科技、電子嘢啊，即係可能對啲可能石油氣啊啲咁嘅嘢，係都旺啊。咁但係關唔關你事咧？其實就即係關唔關我哋大家事咧？好似但係應該要對翻個人嘅五行。又唔使嘅，即係佢嗰個行業係旺，咁你當然啦，都有一句，如果你話你個人嗰個八字係缺火或者嗰啲，其實對於我嚟講唔關事，因為風水學就係風水學咯。對我一派啊，咁當然你話即係我有啲命盤可能佢適合做電子嘅，咁可能真係有啲咁樣嘢嘅，咁但係最主要其實都係去翻你家山好，即係飲宅好。陽居好，鋪頭好，咁就算你唔適合做呢個行業，都自用會請到一個呢個行業嘅奇才過嚟幫你，仲分分鐘唔收你錢添。呢個就係風水嘅能量一個奇妙之處啦。咁真係唔係推人迷信啦，咁但係要揾呢啲咁樣嘅好嘅風水嘅鋪位嘅嘢唔係容易，係啦。咁再嚟下一個啦，都係呢個就最多玄學家咧都會講火元素。由今年係，尤其是係30至60歲嘅中女喎。中女係。中女喎，講緊中女係比較旺喎，但係有一啲嘅玄學家咧就會話其實係家中排行第2嘅女係最旺，即係兩者唔同嘅説法。其實都唔係㗎，你去睇翻佢咩3至60歲嗰個中女嗰度咧，嗰個學説係會比較，我會比較認同呢樣啲。其實都係去翻呢度㗎啫。其實你去翻嗱，呢個就係
其實元旦盤啦，其實我都有個風水就係包含晒喺呢度。你搞得掂呢個，其實有好多嘅玄學術數，譬如奇門遁甲啊、玄空飛星啊咁嘅，即係我哋所講三元玄空啊咁。其實你都可以搞得掂。咁頭先講到啦，你個中咧，因為佢呢一個代表個八卦啦，係啦，咁有唔同嘅，我哋叫坎艮震巽離坤兌乾咧。其實佢有分唔同嘅八卦啦，坎艮震巽離坤兌乾咁樣啦。咁屬於狗嘅就屬於佢，其實佢有嘅，有老父有老母，即係乾坤啊，即係乾係老父，坤係老母啊。跟住八係我哋成日講八啦，八運嗰時係我哋叫少男啦。咁少男嗰時就見到八運嗰時好多啲咩男團啊啲咁嘅嘢，咁就八運嗰時少男特別受歡迎啦。跟住我嗰個Facebook 嗰個主辦人唔記得叫咩名，佢後生咁樣就可以創造 Facebook 咁幾百億個帝國咁啊，即係類似呢啲咁嘅嘢啦。咁九運嘅時候咧，都係嗰啲中女，即係我哋嘅中年嘅女性咧，佢係比較會容易到去當旺嘅，係啦，呢個可以咁樣理解。咁但係都係嗰句啦，一命二運三風水，你要睇埋你自己本身你嗰個成個命格係咪真係旺咧？係咪全部女性都旺咧？咁呢個係容易啲咯，我可以講話係容易啲咯。但係咪全部咧？有保留係啦。咁都會建議翻大家揾翻相熟嘅一啲師傅去睇翻佢自己嘅命盤，咁其實適合做啲乜嘢，咁會比較好啲。咁就如果係旺嘅，咁就亦都唔好坐喺屋企坐定粒六咯，就一定要把握機會，咁就多啲去衝咯。咁如果係唔旺嘅，咁其實就咁我另外就即係分享大家就其實多啲修行啦。其實當你去修行即係積福德嘅時候咧，無論你天主教又好，你基督教又好，你道教又好，佛教又好，咁其實你去積福德嘅時候咧，其實你自然個吸引嘅就會一啲好事咯。咁所以你話唔旺嘅個命盤唔旺嘅，其實都會有其他嘅補救咁咧可以補救嗰啲方法就比比皆是，咁故事例子亦都比比皆是咯。咁話咁快問題去到最後尾一條啦。呢條都尷尬嘅，人體嘅不舒服跟靈體干擾嘅不適如何分別？係啦，呢位咧就係好特別嘅，有一位家長咧就佢特登問我呢個問題，咁我梗係留翻今日等你去解答啦。好，咁呢個我會拉翻長少少去講啦。喺中國裏邊咧，我哋叫有五術，咁咩五術咧叫做山醫命相卜，係啦。咁山就代表茅山，醫就即係中醫。咁大家應該都睇得段片，應該可能睇過中醫啦。咩中醫又講五行噶嘛？命就係一啲命理啦，即係我哋頭先講嘅八字啊、紫微斗數啦。相就係一啲面相啊、手相啊。咁你宅都即係屋企嘅宅都叫宅相啊，不過呢個我哋就唔講住啦。咁卜就係占卜啦，咩文王卦、奇門遁甲啊呢啲咁樣嘅咁嘅占卜類啦。其實我哋分開好多咯。咁每一個佢有佢自己嘅特長咯。咁你特別是如果你問英靈咧，其實坦白講，最好揾翻茅山師傅，道家嘅茅山師傅，可能佢會解答到你嗰個問題，可能會比較全面啲。咁你問我咧，咁坦白講啦，我就佛教人士，咁我就唔會去分。你話係咪英靈？係咪係咪靈體？係咪你話係咪風水？如果你話風水咧，其實正常嚟講咧，係成個屋企都會食嘅，即係成個屋企嘅人都會住埋一齊，都會有風水嘅去嘅病去克蝕住自己。咁只不過睇下邊個八字強，邊個八字弱。咁八字弱嗰個咪做啲病咯。咁但係其他人都會病嘅。咁等於我哋其實風水只不過係環境自然學嚟啫嘛，即係等於大家仲鋪。Covid 嗰陣時咁成家你有幾多個佢屋企人病啊？佢你一個 A 病，爸爸病，媽媽病，跟住小朋友有病啦，係咪先？咁所以你話如果係真係風水咧，其實正常理解係成家人都會病嘅，係啦。咁你話係咪靈體？坦白講，我就唔好講啦。咁就留翻俾啲茅山嘅專業人士去分析會好啲。咁但係如果呢位家長啦，如果你係有擔心過，可能已經有一啲hints，你會覺得係靈體嘅問題。第一揾專業人士啦，咁第二嘅話就係做多啲福德啦。因為靈體無啦啦點解佢唔纏繞我，就纏繞你咧？咁特別你係因為同佢有姻緣嘅，咁呢啲靈體一定係同你去有一個債務嘅掛鈎，可能你欠佢嘅，或者佢欠你嘅，係啦。咁佢欠你翻嚟還債㗎啦。咁如果你欠佢嘅話，咁你咪幫佢做一啲福德咯。譬如喺佛教裏邊嘅點燈啦，咁煙供啦，跟住仲有如果顯宗嘅會有嗰啲我哋叫做施食啊、水陸法會啊，咁呢啲都可以為相關嘅靈體去做嘅，即係如果你感覺到
係啦，咁喺問題嗰度就解決晒問題啦。咁我哋就下一 part 啦。係啦。好，下一 part 就係咩咧？會分享下今年嘅病聲點解特別重。咁其實頭先都講咗啲啦，因為你今年嘅流年飛星喺度，係啦，大家都應該睇到啦。呢個二喺中間，我哋叫二黑入中宮。咁啊，有啲風水師咧就會覺得啊，咁佢就話你嗰個擺咗喺中間心，咁梗係困住晒，咁啊梗係冇問題啦，咁樣中間心我都唔會成日去中間心噶啦，咁樣。咁但係我嗰派咧就恰恰好相反嘅。你二黑任何星入中宮咧，呢粒星嘅能量咧，佢會遊走我哋叫八角，佢會周圍去走勻晒嘅，係啦。咁所以咧，你二黑星周圍走勻晒咧，其實你間屋冇得幸免嘅。再去科學啲咁講。如果呢度係門口，呢度係你間房，你有冇辦法唔經過你嘅中間心就你間房啊？我相信唔會咯。你點樣都要走過中間心咯，所以你嗰啲氣流你會穿插咯，所以你個嗰個二黑一定會係遊走你成間屋嘅屋企咯。咁所以坦白講，加上頭先我都有講啦，頭先答問題點解要答問題先咧？你哋就會容易啲去理解，因為九嘅時候咧，九嘅時候就會生旺咗粒。即係九字離火啦，就會生旺咗嘅二黑呢粒星，咁即係我哋生旺咗我哋嘅病星。咁生旺咗我哋病星啦，咁自然你個病就會係啦，會特別嚟得勁啦。咁有啲人會病死啊，特別是有啲人去自然災害自然輕生咁災星呢個位啦。頭先我唔知得大家仲記唔記得啦？頭先呢度屬土噶嘛，咁咁啱呢個土嘅位再擺埋粒空嘅土，大空嘅土落去，咁你個能量加強咗，再加埋九運，三樣嘢都加強咗，所以今年呢個我哋嘅東北位係特別空嘅，所以你哋有咩事咧，就最好就遠離，即係唔好講化唔化解先啦，你先遠離晒你個東北位先啦。特別是你有啲人好中意擺張按摩椅喺個東北，即係喺嗰笪地方度去按摩，咁啊仲大鑊啦。例如你。其實禪坐都會嘅，即係有啲唔係非佛教嘅禪坐，可能佢喺嗰個地方度去，可能做一啲冥想啊。咁你喺你最舒服嘅情況下咧，咁你就入晒啲能量啦。咁啊當然啦，你推敲翻你係嘅，你喺正東方做多啲嘢，坐喺正東方度多啲係理論上係可以咁做，係啊，理論上係可以咁做。咁做唔做得？我諗我仲有時間會講多少少俾大家聽。你哋可以即係深入少少嘅嘢，我理論上可以講多少少俾大家聽嘅。不過但係中位東北位，你哋可以記得就盡量就唔好呢兩個位去坐咯，係啦，盡量唔好坐啦，逗留啦，特別是喺嗰度做一啲好 relax 嘅嘢啦，打機啊，煲劇啊，係啦，煲你去翻相對應嘅宮位煲啦，即係啦，即係攞嚟試下去九位度煲劇啦，係啦，一位其實每一個格佢有唔同嘅牽涉嘅，譬如成日講嘅文昌星咪就係4、6咯，咁啊我哋可以叫啲小朋友喺正西方度讀書咯，係啦，咁啊如果你單身嘅搞啲霧水桃花嘅，咁啊東南方即係類似啲咁嘅嘢，咁啊呢個就唔詳細講大家啦，因為如果要搞大家去分享呢啲都九運呢啲流年飛星啊，屬乜啊呢啲咁嘅嘢，其實你喺YouTube 度都可以打到好多去，即係如果你對呢方面有興趣，其實你係打2025年嘅流年飛星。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去睇到㗎啦。咁你唯一 concern 就係呢粒8星。咁如果你見到屋企人已經有意志倒退嘅情況下，或者即係星神有啲問題下，咁你就盡量唔好去催呢粒星啦。咁啊，呢個就係我自己個人嘅建議啦。咁就係啦，咁就呢度流年風水都大概去分享咗俾大家知。有冇啲咩特別？嗱，有啲普通人咧，佢未必會知道晒。如果自己嘅咁啱中，即係自己嘅中宮咁啱係喺整個五黃二黑啊嗰個位置咁點算咧？因為有啲普通嘅家庭未必會你會對嗰樣嘢嘅重要性。哦，咁啊好簡單啫。咁啊五黃二黑啦，即係我哋嘅東北位同埋正中方啦。咁其實佢個位都好大嘅。你喺屋企度攞支指南針，其實你一度你就度到東北方同埋即係屋企嘅中心點啦。咁其實
你問呢個問題咧，有學術啲嘅版本嘅，係因為可能你行家啦，咁係啦，咁學術啲嘅版本咧，其實你入到屋企成間屋個正中心係咪叫做中心點咧？喺我嘅世界嚟講咧，就唔係。因為每一個嘅學術派都唔一樣嘅係啦，係係啦，因為佢有啲咩缺唔缺角啊咁樣嘅，有牽涉到啊。喺我嗰派咧，其實我哋係有啲專業嘅方法去揾嘅，咁啊真係冇辦法啦，即係呢度就冇得公開啦，因為始終呢個係一啲秘密。咁就大家要記得留言俾阿 Nelson 去了解咯喎。好，咁但係咧，其實你一個正中方咧，佢就唔會偏差大嘅，即係嗰個我哋叫做立極點。就如果成間屋嘅中間，我哋叫立極點。咁其實佢嗰個範圍都好大，就算你屋企再大都好，你去到佢嘅正中方咧，其實即使未必係我所講嘅中心點都好咧，其實你喺呢個正中方，你都唔好逗留，東北方都唔好逗留。咁喺呢兩個地方屬土啊嘛，咁土嘅時候，咁我哋就揾一啲嘢去化咗佢就 O K 啦。咁擺啲咩化咧？咁有啲人就話擺木啦，因為木克土咁我唔建議嘅，我哋會建議去慢慢去叫做蝕咗佢，咁即係慢慢去叫做化啦。咁會擺啲咩？咁土嘅話好簡單啫，擺金屬嘅嘢就 O K 啦。咁如果你話中間心因為病星咁重咧，咁我嘅客戶咧，我都會叫佢擺一啲真實嘅大隻嘅銅鑼，係啦，好大隻嘅銅鑼啦。咁啊擺喺嗰個中位度，咁啊中位度再滲一啲銅錢，係啦，個銅鑼裏邊，咁啊目的就係化佢嗰個病星，而咁佢嗰個五黃位咧，亦都係擺我自己就會都係擺銅鑼嘅，係啦，咁或者銅缽咯，即係如果有啲人玩重缽，咁你都可以擺啲銅缽，或者喺嗰個位度去敲打銅缽啊，有啲聲都係屬於金屬型嘅聲嘅，咁但係都有嗰句啦，你嗰個銅缽如果擺到，或者你啲銅鑼擺到咧，咁你就預咗沾染到病氣嘅，所以如果你係唔介意嘅，你就下一年就抌咗佢啦。咁如果你係介意嘅，好貴嘅，咁我哋之後可能會送出一啲嘢咧，咁就係啦，咁就可以化到嗰樣嘢嘅。咁如果化唔到就再大家再留言啦，係啦。咁當然啦，你就可以買一啲你 handle 到嘅一啲銅器去擺喺呢度啦。咁即係銅鑼啦，我哋叫做銅鑼啊、銅缽啊呢啲咁嘅嘢，其實都可以去化到呢兩個位嘅。咁如果本身佢本身嗰個人嘅八字係屬金嘅。咁應唔應該擠啲金啊或者土嘅嘢喺屋企咧？八字屬金，我都係代一個家長去問。好啊，呢個係一個好問題嚟嘅。咁牽涉到唔同嘅風水門派嘅問題啦。咁有八字風水學，咁我引用翻你嗰個問題啊。如果佢五行欠金，咁佢應唔應該瞓金屬性嘅床啊？唔應該係咪？係啊，係我自己都認為係唔應該嘅。但係有八字風水師啊，佢五行欠金，佢梗係要瞓金屬嘅床啦。我哋嗰排會界翻開八字，即係我哋叫頭先生醫唔上 book，我哋叫做算命咯。跟住我哋叫六命術同埋堪輿術，我哋真係要分開嘅。堪輿係一個自然能量嚟嘅，你呢個人體係冇錯，佢可能係五行去欠金。咁但係五行欠金嘅時候，其實我哋係有其他方法可以去補救嘅。咁如果你去喺屋企度，你擺一個金屬性嘅嘢咧，我哋又睇翻呢張圖㗎，係啦。咁咧7尺咧都係金嘅，咁佢呢個金屬於咩咧？就係一啲血光刀傷是非啦，係啦，係血光刀傷是非嘅嘢嚟嘅。咁麻煩㗎，即係如果你咁啱你個金屬嘅嘢，你話我五行欠金，跟住我擺大量嘅金器喺呢個位，咁你就會牽涉到一啲血光刀傷是非，係啦，官非啦。你揸車咪抄牌抄多幾張咯，跟住血光咪即係做手術咯，跟住刀傷啊啲咁嘅嘢就係。就一定唔可以擠嘢啦呢度。係啦，其實咁所以呢個我哋今年嘅正北方其實就冇擺金屬性嘅嘢咯，係啦。咁每一年佢會唔同啦。咁但係啦，我哋去埋下一版你就會明白個風水其實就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嘅。其實咧，我哋一個職業嘅風水師咧係睇呢樣嘢嘅，好多數字，好多一粒粒嘅數字，係啦。我哋有山星、向星、運星，係啦。咁太複雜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即係你會見到一樣嘢，就係話頭先講啦。可能今年嘅正東方係啦，正東方呢個我哋叫九子啦，正東方呢個九子啦，係咪？咁如果我一個屋企咁，我哋有，譬如我哋係七運嘅樓啦，七運嘅樓佢係即係叫做南北向嘅，係啦。咁佢就會我哋識開咧，就開到上面呢個盤出嚟嘅。咁呢個就係屋企嘅盤啦。咁你見到佢正東方咧有95喎，好似好靚咁啦。咁加埋個流年星落去咧，唔好意思啦。咁你就會
吹你擺旺嘅嘢，你喺嗰度逗留咧，你就會吹啲災落嚟啦。因為佢呢度有個五喺度，呢、個災星嘅話，佢會啲火就全部生旺晒呢個災星嘅。咁所以呢個就係真係冇辦法，呢啲真係唔係一堂兩堂去教到大家嘅嘢，咁啊只可以請你哋相熟嘅一個玄空師傅或者一啲風水師傅去解即係解答你哋嘅風水問題嘅相關資訊啦。咁呢度就只可以去同大家講講，我哋頭先呢版大致上嘅嘢，你化病咧化空咧冇乜所謂嘅，即係你擺銅你擺成，你唔係話擺到一個銅塔喺度，理論上係冇問題嘅，理論上係冇問題嘅。